當騙子遇上老千會點呢？一較高下，鬥智鬥勇啦！做騙子、做老千都要相當嘅知識同見識㗎，仲要了解遊戲規則，唔好俾自己踩地雷，要包裝到好靚得體，仲要深藏不露，多多少少都要靠啲演技，適可而止，仲要識得走法律漏洞㗎。騙騙日日都有，蝦條、金條，騙財又騙色，財色兼收，乜都會發生。千係要佈局㗎，老千係比較高檔嘅騙子，唔係一般人可以勝任㗎。當騙子遇上老千，咁就要睇下邊個高招啲咯。千祈咪一個唔小心呃到個撫養權返嚟，咁就真係自己保重咯。